陳寶珠，影壇天后，風魔萬千影迷，堪稱一代巨星。鄭秀文，樂壇天后，深受樂迷愛戴。兩代天后今晚將會喺熒幕上首次碰頭。我好緊張，我個妝得唔得？有冇啲油嗰啲令啊？好晒嘅，放心。今日掂唔掂啊？等下髮型師會入嚟整㗎嘛。咁嗰啲衫襯唔襯咧？同阿 Sammy 啱唔啱㗎？打個電話同佢夾咗呢個問題。寶珠姐一陣間會問我啲咩咧？唔係，因為我一陣間會問寶珠姐啲咩？我已經係啊，我問佢。你做乜咁緊張啫？咁我呢集係同 Sammy 做嘛，你知唔知仲係最後一集添啊？咁緊張。我都真係怕會雞得唔斷，咁如果再雞得唔斷，就下回再分解啦。哎呀，我都要落車啦，因為夠鐘。寶珠姐，Sammy，你好嘛？好啊，多謝你啊，多謝你。哇，你好靚啊！你 fit 啊？你成日都咁靚，你成日都咁 fit 啊？你啦！唔好意思，咁入廠啦，唔好意思，入廠。而家你化完妝啦？我化完㗎啦。咁我哋去係咪呢度啊？邊啊？我唔識路喎。寶珠姐，今日你邀請我上嚟做嘉賓咧，我都覺得好榮幸同埋開心啦。咁不過我都有少疑問，即係你當初打電話嚟嘅時候，咦點解我咁幸運你會揾我咧？有啲咩特別原因？其實咧唔係淨止你覺得奇怪，我啲朋友咧都覺得好奇怪，點解我會請你上嚟做我嘉賓咧？因為佢哋覺得無論你工作啦同埋生活圈子同我都係好唔相同嘅。不過唔係淨止佢哋覺得奇怪，好多街外嘅朋友都覺得奇怪。係咩？Sammy 同阿寶珠啊，關係啊，係咪隔離鄰舍啊？可能係表姨嚟啦，我諗係同鄉啩。咩佢兩個識嘅咩？其實我哋嘅關係好簡單嘅，就係朋友咯。我講俾你聽，其實我哋嘅見面都係屬於緣分啦，亦都係一個好偶然嘅機會嘅。因為我曾經同我朋友講過，我好欣賞阿 Sammy， 我好中意佢咁。突然間有一日咧，佢就話俾我聽，寶珠啊，我哋一齊食餐飯咯咁。我食咩飯啊？咁佢話聚下舊咯咁。咁話好啦咁。於是我哋就約咗喺一間餐廳度食飯。咁我坐下嘅時候咧，突然間見到你入嚟喎，哇！我直情好開心啊！咁你仲捧住一大紮花，我直情嗰個咁樣嘅表情。其實我自己都好緊張，即係通過嗰個朋友，咁我知道有機會同寶珠姐食飯咧，我自己都個內心好忐忑，因為同埋知道你有欣賞我，咁我覺得好真係覺得好榮幸啦個內心。咁但係嗰晚你俾我感覺好舒服，因為你係完全令到後輩好舒服、好親切嘅一個人咯，所以嗰晚初好緊張，後尾就開始好啲啦。係啊，我哋傾得好開心啊，好似冇晒嗰種拘謹咁樣，係咪？係啊。咁因為我又覺得你好可愛，你知唔知你係好率直啊，同埋好爽朗嘅，咁你笑容又好喎，咁令到我哋嗰個氣氛好好，非常之好。其實我覺得我哋有少少相似嘅個性上面咧，或者對人嗰種處事下嗰種態度係有啲似嘅，其實我都覺得係。不過我唔夠你可愛。唔係啊，你嗰啲有少少神經質嗰啲，其實都好似孤男寡女。阿 Sammy 啊，雖然我哋係大家都係朋友啊，但係我哋都應該要了解下，睇下對方點樣啊。都好啊，不如整一個問卷咧，咁我整10條關於我嘅問題，你又整10條關於你嘅問題，我哋交換答，睇下我哋對對方嘅了解有幾深，睇下你會唔會唔合格？我識啊，第幾條啊？我好勁啊，我係得，睇你呢個交功課，啱咗幾條啊？你就錯咗2條咯。哦。你錯咗3條啊？咦 ，Sammy 啊？哎
你原來你係16歲入行嘅咩？係啊，其實我係參加我唔記得幾多年嘅，總之新秀啦。我記得嗰年其實15歲半啦。不過我記憶中你好似仲細啲喎，你好似10歲未夠就入咗行。係咁，其實咁細個做童星，你個感受係點？即係苦樂係咪參半咧？係啊，因為嗰陣時細個，你知道諗住拍戲玩嘅啦，根本就係哇有得玩喎，又唔使返學咁樣。但係咧個苦處咧就係因為你始終都係細路仔啊嘛，你眼瞓嘅時候你想瞓又冇得瞓咯喎，咁啊要捱住就好辛苦。咁同埋有時咧係譬如嗰陣時有公司車接送嘅啦，咁接你咧就第一個接你嘅，走咧就梗係最尾嗰個送你走，因為你係細路仔又微不足道嘅。咁你咧嚇？你入行點啊？你覺得有冇啲唔開心嘅嘢？咁一定會有，我諗。即係每個人面對工作嘅時候，總會有壓力嘅，即係總會有高低起跌啊呢啲啦。咁但係經一事長一智啦。咁同埋喺累積嘅經驗當中，令到自己越嚟越識得去處理自己嘅情緒啦，或者處理工作上面一啲混亂嘅情況啦。咁同埋我諗有一個幾好嘅地方，我就係因為我一路以嚟都係同屋企人住嘅，咁我爸爸媽媽都係我好主力嘅可以傾偈對象，即係包括我家姐細佬，全家其實都可以幫到我。你哋好融洽，好融洽嘅。咁我有啲咩問題咧，我都唔會點隱瞞嘅，即係翻屋企我有咩唔開心，我就即刻講出嚟。咁同我爸爸，尤其是我爸爸，佢其實係一個好細心，即係睇嘢好細微細眼都會睇得到，好明白人心嘅一個男士嚟。咁所以佢好溫柔咯，即係我一有唔開心咁，我同佢講，佢會好明白，好明白我感受嚇。咁我媽咪就會盡量喺湯水湯水科嗰方面幫到我手，即係知道我幾時身體唔夠好啊，去幫整啲有營養嘅嘢俾我，即係補充翻你啲身體方面，佢就照顧得我好咯。睇下我第二條係錯乜嘢？呢條哦，原來你係家庭最重要㗎。其實3樣都好重要嘅，即係我都唔知點解嗱，愛情啦、事業同埋家庭都好緊要。咁不過如果真係要比重嘅話，我諗一定係家庭啦，因為喺我嘅觀念裏面，我覺得先有家先至有其他嘢。你有一個安定嘅家，你個家處理得好好，你家事有，譬如你父母好融洽，兄弟姊妹好融洽嘅時候，你就每一日你都可以帶住一個好舒服嘅心情，好有安全感嘅心情去做嘢啦。咁如果冇一個穩定嘅家庭，對於我嚟講咧，咁尤其是喺我事業拼搏嘅期間，會影響我覺得會影響我心情咯。咁啱，所以家庭係最重要對我嚟講。我都覺得好啱。咁而家就當然係自己個家庭啦。咁但係我覺得作為一個女士或者任何一個人咧，到咗人生某一個階段，就會期望自己有另外自己一個家庭。咁嗰個家庭對於我嚟講都係緊要。我希望你快快脆脆。哇！咁快唔好咁快啦！記得請我飲下。你唔請我都會嚟㗎，你唔好笑啊！冇咁快都未到，你唔使遮住啊！咁不如我又睇下我錯咗啲咩問題。嗱，你睇下啦。我錯咗呢條啊！寶珠姐係幾多歲適應？我就以為你35歲適應，原來25歲適應㗎。當時嗰個電影事業咧，又啱啱去咗低潮，咁我媽咪話：不如你去美國登台啦。咁登完台之後，咁媽咪話：咁橫掂個事業係低潮，你不如喺度學下英文啦。咁就退出咗啦。咁仲有冇嘢？呢個咧，原來你拍過2部喜劇咋？但係點解你俾觀眾，你俾我個感覺好拍嗰啲戲係好喜劇，好開心喎？我估唔到喎，估唔到你拍得2部。我正式係得2部喜劇，咁正式係一部《玉女添丁》啦，一部叫做《玉女追兇》。玉女追兇，即係正式2部喜劇。係啊係。咁但係如果真係要講翻你嘅電影事業咧，你覺得你比較中意拍文藝片啦，定係喜劇，定係一啲科幻懸疑片咧？喜劇，一定唔會係苦情戲。苦情戲你要需要培養感情啊，咁又要
代入做好多返係啊準備功夫。喜劇咧，我成日覺得好似玩咁樣，你話係咪？即係啊！我有一個感覺就係我拍《玉女添丁》，我覺得其實有部分好似你話齋係似我嘅。咁做玉女跳跳紮啦，好似嗰啲13點咁樣。咁我覺得唔需要即係要用好多即係精神啊嗰啲即係其他嘢落去做啦，咁就做翻自己咁就得啦。